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我係盧牧師。我今日會繼續讀創世記第2章第21節至到第25節。第21節：Vayopel Yahweh Elohim Talatama al Ha'adam Vayikshan Vayikat Achad Mitzalaotah。And so the Lord God 即係耶和華上帝啦 ，cause it to fall a deep sleep 啊，頭落低嘛就係 deep sleep 沉睡啦嚇，同 sleep 呢個跟住呢個 sleep 咧就有啲分別啦，呢個只係普通嘅睡，呢個咧就沉睡啊 ，deep sleep upon the man 啊，是一個沉睡啊 ，fall 落到嗰個。The man 亞當啦嗰度啊嚇，嗱 so 咁然之後上帝即係咁做，同埋咧呢個亞當咧就呢個 man 咧就日山就 he slept and 就 he took 即係上帝啦 he took one of his ribs 啊，即係從佢嘅身上咧攞一條嘅肋骨啊，嗱所以就好得意喎 so he 上帝又話上帝咧就使到佢沉睡 for一個沉睡喺呢個亞當嗰度，呢個人嗰度嚇，咁好似咧，好似上帝在諗辦法咁。上帝之前用嘅辦法就係用嚟做好多嘅動物帶到亞當嘅面前，唔單止叫亞當起名，即係我上一次講到啦。咁咧仲睇下有冇佢嘅 counterpart 啊，適合做佢幫手嘅 counterpart 嗱，呢個就係啦 ，Ese 格拉杜啦就係呢個佢嘅 counterpart，即係佢另外嘅對等嗰部分嚟幫佢手。點知咧揾嚟揾去都揾唔到，路馬沙就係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好似咧咁樣啊，呢個辦法唔使得啊，好啦，於是咧上帝咧。再用另外一個辦法咁樣噶嚇，呢度個描寫咧好得意噶，好似上帝好似人一樣，諗完一個辦法咧，嗰個辦法唔得喎，揾唔到喎，於是上帝再繼續諗另外一個辦法。嗱，今次咧就用另外一個辦法，就係使亞當沉睡。沉睡即係我諗其中一個意思就係話，即係喺舊約裏邊咧，當沉睡呢個字用到嘅時候咧。其中一個意思就係上帝將會做一啲好奇妙嘅事情嘅，咁今次呢嘅奇妙嘅事情呢，就係做個女人啦。咁沉睡可能仲有另外一個意思呢，就係話整個過程啊，連亞當啊自己都唔知噶嚇，即係上帝喺佢身上做一件咁奇妙嘅事情，而佢自己完全咧都唔知噶，所以喺沉睡當中進行噶嚇。我諗都可能有呢個意思都唔定啊，即係冇人知道上帝點做，連亞當自己啊都唔知道發生咩事情啊。我當佢沉睡嘅時候咧，上帝就同佢身上攞條肋骨，好啦，攞咗之後咧，Vaysago Basa Talatena。And he closed up its place with flesh。白沙就係 flesh 肉啊，肉就係呢個字啦嚇。即係佢指嗰個地方咧，攞條肋骨嗰個地方咧，將佢用肉啊嚟將佢 close up 聯合翻起嚟嚇。嘅意思啊，補翻佢咁嘅意思啦嚇，合翻起嚟。好啦，然之後咧，佢嗰條肋骨佢點做咧？上帝就話：亦兵又話 Elohim。又話上帝 the Lord God 亦邊就 built the Hasena 就係 the rib 啊，嗰條肋骨啊，喺嗰條肋骨嗰度咧 build now which he took from the man， 嗰條肋骨就係 the rib which he took from the man， 即係從嗰個男人嗰個人身上攞出嚟嘅肋骨咧 he built la Isha he built 即耶和華上帝 build 建造啊，建造就係呢個字啦 ，build 建造成為一個女人啊 ，Isha 嗱 Isha 嗱女人咧就叫 Isha 啊，好啦，話亦Be'aha el ha-Adam，and he brought her 啊，即係做咗個女人之後咧，上帝就 he brought her to the man。
下阿丹就係 the man 嘅意思啦嚇，即係做咗個女人之後咧，就帶到嗰個阿丹嗰個人嘅面前，或者亞當嘅面前啦嚇。咁第23節就話有冇話我咩有我咩下亞當，咁亞當 said 啦，即係當亞當見到之後咧 ，the man said 嗰個亞當就説嗰個人咧就説Zo ha paam asem mi asama u basa mi basari。 this one 即係 she 呢個女性嘅呢個 this 呢個咧係 pronoun 嚟嘅，不過呢個係女性嘅 pronoun 啦。this one ha paam 就 at last 最後this one at last 即係 she at last is my bone of my bones。asam 就係 bone 骨頭嘅意思咯，係我骨中嘅骨asam me asama 即係 bone of my bones，my bones 係我骨中嘅骨。basa me basari flesh of my flesh 肉中嘅肉。basa 啦係肉嘅意思啦即係咧。當亞當一見到嘅時候，上帝將個女人帶到佢嗰度，佢一睇到，哇 ！At last, this one at last， 最後呢個真係我嘅骨中嘅骨，係我肉中嘅肉啦，咁樣即係咧，上帝將所有做嘅動物帶到佢嘅面前，亞當揾都揾唔到。當亞當一睇到呢個女人嘅時候咧，佢就終於睇到啦，係啦，最後終於揾到啦，係呢個啦，係我骨中嘅骨，肉中嘅肉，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啦。個作者嘅意思就係咁咯。仲有Lazo Yikarai Asha and this one shall be called woman。Isha 就係 woman 嘅意思，女人嘅意思嚇。And this one 呢個又係女性啦嚇。This one shall be called woman。即係話咧，呢個人咧將會叫做女人，點解咧咁樣 ？Ki baish la kaha zo，ki 就係 because 啦 ，because from man she was took 即係 she was taken out from man，out of man 嗱，呢度咧好得意呢度咧就唔係用亞當一路作者都用亞當嘅呢個字嚟形容嗰個人啦，呢個亞當啦。但係呢度咧就改做 ish。ish 咧喺希伯來文咧係男人亞當咧就係人嘅意思，係個統稱嚟嘅，人就叫做亞當。但係如果你想講男人咧，特別指明係男人嘅話咧，希伯來文咧就叫做 ish 呢個指明 ish。女人咧就 isha。好似兩個字，男人叫做 ish， 女人叫做 isha 咁我諗嗰個作者好中意 play on words 即係佢即係玩字啦記得佢上一次 play on words 就係話亞當咧，因為從亞當媽出嚟嘅，亞當媽我講過咧就係地啦泥咧嘅意思咯。點解叫亞當咧咁樣？點解人叫人咧？因為人係從地嗰度做出嚟嘅，係用地嘅泥土做出嚟嘅，所以咧亞當因為亞當媽，所以人叫亞當所以我諗個好中意玩字嘅即係解釋點解人叫亞當咧咁樣我上一次講過啦嗱，今次咧我諗佢又喺度玩字play on words， 就係話希伯來文中文就叫女人但係希伯來文咧就叫 Isha。Isha 呢個就係女人嘅意思。我諗個作者又係話啦，點解女人叫 Isha 咧咁樣？佢話原來咧女人係從 Ish 嗰度出嚟嘅咁樣因為男人叫 Ish， 所以女人叫 Isha。好似嘅兩個字Ish Isha， 好似呢度亞當媽亞當一樣因為男人係 Ish， 所以女人係 Isha。佢係從男人嗰度取出嚟嘅咁樣taken out of ish， 又喺度玩字好有意思啦咁咧，Our King 就係跟住24節就話 ，therefore 啦，Our King 因此咧就係話 ，Yixaba ish at haba 話 at imu
男人呢個就係用男人啦。男人呢將要離開以撒就係離開嘅意思 ，leave his father 呢個 ab 就係 father 嘅意思，呢個 imu 就係佢 his mother 嘅意思，只要離開佢嘅爸爸，離開佢嘅媽媽，即係離開佢屋企人啦，離開佢嘅 family 啦，做咩咧咁？話亦巴拜撒托，話下 u 啦巴沙阿哈啊，佢離開佢嘅屋企人，離開佢嘅父母 ，to cling to his wife 呢個rabak 咧就係 rabak 就係 cling to、cleave to， 即係咧附着咁樣嘅意思㗎，附着cling 或者 cleave cling to his wife， 附着喺佢嘅老婆嗰度呢個以撒就係老婆。女人咧，男人咧喺希伯來文咧同中文咧，啲古代嘅中文一樣嘅喎。女人可以係老婆，男人可以叫老公嘅喎，即係佢係我男人，佢係我女人，咁即係話佢係我老公，係我老婆。希伯來文一樣有呢個意思嘅喎，所以 cling to 佢個女人cling to his woman， 即是話 cling to his wife 嘅意思喎，又係女人，又係太太嘅意思喎，又係妻子咁嘅意思嘅喎，然之後咧 ，and they become one flesh， aha 就 one 嘅意思一。呢個 flesh 啦白沙就係 flesh， 我講過啦，肉體啦become one flesh， 即係我諗呢個係指婚姻制度咯即係男女因婚姻，上帝設立婚姻制度，一夫一妻，一男一女一男一女，一夫一妻，佢哋 cling to one flesh， 我諗可能真係指舊約嘅同房都唔定啦即係個作者好中意用同房呢個字嚟指性嘅行為啦cling to one flesh， 我相信好多人都覺得係咁啦係指佢哋嘅同房，佢哋嘅性行為啦咁即係夫妻嘅性行為、性關係啦即係我相信呢個係作者嘅意思啦即係設立婚姻制度，一男一女，一夫一妻嘅婚姻制度啦，同埋咧上面仲係第25最後一節仲加埋添。話亦呼旋尼謙阿羅面下亞當話下以斯圖你用翻亞當啦，你仲唔用個伊殊啦？因為上邊已經用咗啦嘛，今次佢又改翻用亞當呢個字啦The man and his woman， 以斯圖即係 his woman， 即係 his wife 嘅意思啦，即係佢個老婆啦即係佢個女人，即係佢個老婆係嘛？The man and his wife were both naked呢個就係 naked 啦，佢哋兩個都露面就係 naked， 即係佢赤身露體兩個都赤身露體嘅，同埋咧 low 亦塔布山putas 塔沙書，亦塔布沙書，即係咧 not ashamed 即係羞恥嘅意思啦。呢個 low 就係 not 嘅意思，不羞恥嘅，即係佢兩個都係赤身露體，不羞恥。我相信係指佢哋嘅性行為嗰方面兩夫婦嘅性婚姻嗰方面啦我相信呢個係呢個係第二個作者嚟講佢嘅創造嘅坑最後啦，跟住就完啦，跟住講另外一啲犯罪嘅事情啦，就唔係創造啦我相信呢係呢個作者同第一個作者好唔同。我記得我講過第一個作者創世記第1章第1節照第2章第3節嘅作者同呢個作者係完全兩個唔同嘅人，唔同嘅年代，唔同嘅背景，唔同嘅歷史，唔同嘅環境，唔同嘅時間寫出嚟，唔同嘅神學背景添兩個嘅神學都好唔同咁第一個作者我講過，我相信對佢嚟講個創造上帝嘅創造最高峰就係做安息日最後嗰度做到安息日。安息日係佢想強調嘅就係話安息日係上帝創造嘅一部分嚟嘅，係非常重要嘅一件事情，一個 institution 咁第二個作者呢，我相信佢嘅高峰就係婚姻制度，男女一夫一妻嘅婚姻制度係平等嘅即係
一男一女一夫一妻呢個婚姻制度，佢設立係佢嘅最高峰啊！即係尤其是呢個 counterpart 添嘛，即係上帝一路幫呢個男人揾佢嘅 counterpart 嚟做佢嘅幫手。嗱，呢個就係 ese ekatado 就係呢個意思啦嚇。佢嘅 counterpart 咩意思咧？咁 counterpart 就係對等嘅，即係有一半揾另外嗰一半，而呢一半咧係同佢平等嘅一個 counterpart，你做上帝交俾佢哋要做嘅事情，因為工作太多啦，一個人做唔到，所以幫佢揾另外嗰個一 counterpart 嚟幫佢嚟幫手幫佢做。而呢個 counterpart 裏邊咧，喺所有上面上帝做嘅動物咧都揾唔到，冇辦法揾到一個同佢對等嘅 counterpart，只有呢個女人啊，終於先至係亞當嘅 counterpart 嘅意思就係平等嘅，即係夫妻啊！我相信啊，雖然喺佢嘅肋骨嗰度攞出嚟，但係大家嘅地位係平等㗎嚇。喺肋骨係咩意思咧？咁我相信講佢親密嘅關係嘅意思，夫婦啊係一個非常親密嘅關係，分唔開嘅關係嚇，成為一體咁樣嘅關係添啊！所以兩個唔再係兩個人，而成為一體了啊！one flesh， 我諗係呢個意思啊。A heart 嗱，basa one flesh 成為一體了啊！即係夫妻啊係平等嘅，而且咧係非常親密嘅關係，係一種分唔開嘅關係。呢個就係上帝嘅原意，係一個婚姻制度嘅原意，所以就係咁樣啦嚇。嗱，呢個好奇怪喎嚇，喺作者寫嗰個年代咧，能夠有呢個咁樣嘅概念喺度，有呢個神學思想喺度咧，好特別嘅。我係知道咧，希伯來人啦、猶太人啦、古代嘅猶太人啦，特別係中國人同中國人一樣啊嚇，係重男輕女嘅。男人係好大嘅，女人係冇乜地位嘅，但係佢能夠咁樣寫出嚟。而且咧，男人好多老婆嘅可以係嘛，但係佢能夠喺咁嘅年代、咁嘅環境啊，寫到啲咁樣嘅經文咧，係好難得嘅一件事情啊！即係竟然話嗱，夫婦係男女平等，而且佢哋有非常親密嘅關係，而係一夫一妻嘅婚姻制度，係好奇怪嘅一件事情。所以舊約時代咧，雖然係咁古老嘅時候，竟然上帝感動一個作者寫出一啲咁寶貴嘅經文，係好難得。而呢個經文咧，對後代好有影響㗎，係嘛？即係唔係重男輕女，而係平等嘅一個地位，非常親密但係平等嘅一個地位，係好好嘅一件事情嚇。跟住咧先講到佢哋離開咗呢個上帝嘅心意去犯罪啊，即係佢哋之後去犯罪。咁我睇下以後有冇機會再繼續咁樣講啦，好啊。好啦，我暫時講到呢度，多謝各位。